到第一餐飲啖熱檸水先，檸水咧唔落糖咧都幾有益嘅，真係熱辣辣。話咁快咧，又嚟到年初10啦，已經。咁啊，要開嘅鋪咧，基本上都開晒，就連通常一般休業比較耐嘅粥鋪都開埋啦。咁啊，應該大部分嘅餐廳啦都恢復翻營業。咁我自己咧做一兩日咧，我都即係又去翻石塘咀熟食中心嗰度就幫襯啦。咁啊，仲記得年初4嗰日我就食咗海南雞飯啦，即係金泰館啦。咁啊，加咗2蚊價啦。咁而早兩日咧，我哋都食咗曾記，即係我成日同屋企人去食早餐嗰度咧，冇加價喎，我都出咗個貼文啊。咁啊，大讚曾記咧嗰個服務態度真係一流。咁啊，我阿媽咧都俾一封利是嗰位員工，因為真係完全記得晒你嘅要求，亦都好快手，好爽手。咁呢啲係抵讚嘅。咁講開食早餐咧。咁其實咧，我媽咧就經常有一間餐廳咧，成日都幫襯。講緊隻大快活啊，唔係話啲嘢特別好食啊，而係因為咧，我媽本身長者啦，佢就做咗大快活嗰個長者嗰個會員，定唔知點樣入咗會。咁咧就有一啲平3蚊嘅優惠，有時咧甚至平6蚊添。佢又冇限住你喎，即係你同行嘅，好似我同佢2個人咁樣，兩個餐都有得減。咁啊，真係都幾抵食。咁即使你嗌啲平價嘅餐咧，你都有得食嘅喎，都可以嘅喎。好似之前去食開個早餐，29蚊咁樣咧，平3蚊咧，26蚊就可以埋單。咁呢招確實係可以吸引到唔少嘅老友記咧去幫襯。咁今日咧我就自己去食啦，就享用唔到，即係偷唔到阿媽嘅光，用唔到佢呢個長者優惠啊！咁咧就上去睇下究竟我媽平時食開嗰個餐嘅質素係點樣。咁啊，聞說就好似係有碗粉啦，有個包啦，有隻烚蛋啦，仲有杯嘢飲啦，其實都幾齊料啊！咁啊，最新嘅收費咧就係30蚊，即係阿媽講咧就已經係比之前咧又加咗1蚊價㗎啦。佢最初食嘅呢個餐嘅時候，其實好似係26蚊嘅啫。咁啊，一年啊加1蚊，咁加下，加到今時今日咧就30蚊。上咗大快活再講，咁上得嚟石塘坊咧，90成嘅客都係去大快活㗎啦。咁而家嘅時間咧10點半打後啦。咁佢早餐咧到11點半，哇，人都幾多喎，好似。咧就未夠11點啦，但係咧哇都相當多人，我都第一次見咧呢間大快活咁多人，似乎大家都好中意食個依度嘅早餐，想揾個位都難啦，基本上可以話滿晒。可能因為單比較多啦，都等咗一陣啊。今日咧人係真係幾多，呢個就係我揾咗一輪啊。究竟點解有個火腿通粉又30蚊咧？原來佢本身就係麥皮餐嚟嘅，咁麥皮可以轉嘅，咁我哋可以有好多樣揀啦，揀一個雪菜鮮麵啊，或者係呢個火腿通粉啦。咁另外咧就本身有個多士啦，個烚蛋啦，呢啲應該冇得轉㗎啦。咁啊，我今日飲咗熱檸水，呢度加埋咧就30蚊啦。咁我頭先眼見咧大快活咧真係好多老友記嚟幫襯。睇塊多士咧，多士咧佢就咁烘嘅啫。咁你要搽牛油咧，就自己抿落去啦。就咁咬啖睇下脆唔脆先。可以接受啊，但唔係索聲嗰啲，可能都擺咗一陣。因為我啱啱見到佢夾咗呢塊俾我之後，就攞咗啲包咧又去烘，可能嗰啲就會脆啲咯。多士點樣都要搽少少牛油會好食啲嘅。咁我媽就唔食牛油嘅，咁有時佢俾咗個牛油嘅咧，咁咪都會拎翻屋企咯。以前咧茶餐廳咧好少有烚蛋，我唔係好知點解嘅。唔知係咪冇位擺定係難搞？照計啲工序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而家咧就越嚟越多餐廳啊、快餐啊咁都會有烚蛋去供應啊。
咁呢隻烚蛋我睇下我哋呢度食埋佢，定係我拎翻屋企先至食？因為其中一樣嘢我唔中意，可能佢真係浸得太耐熱水咧，佢入邊嗰個蛋黃咧，我之前都講過，呈現啲綠色嘅出嚟。咁嗰啲多食咧，其實對個身體入邊個腸胃消化咧，都係有啲影響。因為你正常如果你烚蛋咧，你唔係長時間話個溫度太高咧，嗰個蛋黃應該係純黃色，就唔會有啲綠色嘅嘢出現。呢隻蛋都仲熱嘅。嗱，我講一個黃嘅就係呢啲啦。即係佢已經有啲綠綠地色咧，就呢啲咧就因為長期浸咗啲熱水咧，太熱咧就令到佢會有呢個情況出現。咁食咗呢啲黃咧，食咗呢個部分咧，就對個消化就唔係幾好。一般咧，我如果出面食咧，見到呢啲黃我都會減咗佢出嚟嘅，唔係成個唔食，就扁咗去側邊嗰啲咯，淨係食中間嗰部分咯。即係你話呢啲黃色嘅部分都食得嘅，但係因為佢黐住，我費事整到碎晒，咁我就無謂搞啦。咁個蛋白咧，我就抌咗落個通粉嗰度啦。咁呢碗通粉睇個碗都唔細啊！我以為係啲迷你版嗰啲嚟嘅。咁當然要試啖湯先啦。啲湯係正常嗰啲雞湯味啦。咁佢呢度啲火腿咧原塊上喎，佢又唔係碎上嗰啲火腿絲嗰啲喎嚇。咁你試下啲通粉啦，通粉正常份量啦，我呢度30蚊嘅噃。通粉嘅質地都係 OK 嘅，唔會話好腍晒嗰隻，有少少嚼口嘅都 OK 嘅。咁而佢亦都係一啲比較滑身嘅通粉啦，冇坑紋嗰隻啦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覺得都合格嘅。轉眼間就食晒啦。對我嚟講份量就 OK 咯，早餐唔使食咁多咯。對阿媽嚟講咧，可能佢份量係會偏多少少，始終有一隻蛋啊，有個包啊。係嘛？有時有個通粉啊，咁樣嗰個量其實都幾多，仲有杯嘢飲啊咁樣。咁30蚊嚟計，我已經覺得好抵嘅。如果你話長者優惠平3蚊，甚至平6蚊，咁難怪點解會咁多朋友，即係咁多老友記會嚟大快活幫襯。質素係我覺得係有7分以上嘅水準。仲記得咧，自己2017年仲做緊嘢嘅時候咧，咁經常都會去大快活食早餐嘅。咁當其時嗰個組合咧，同我今日食呢個都差無幾嘅啫喎，又係有個火腿通粉，又係有多士，有炒蛋，同埋有杯嘢飲。咁同今日我食呢一個餐嘅分別就係只係有一隻烚蛋啦，咁其他都係基本上一樣咁滯嘅。當其時我食嗰個餐咧就29蚊，如果我今次我冇睇錯咧，就應該去到34蚊啦。反為而家呢個叫做輕型早餐咧，咁咧仲係叫做30蚊咧，咁咧真係相當抵食嘅。咁其實你譬如好似以火腿通粉啊、呢啲烚蛋啊、多士為例，其實你同一般茶餐廳同佢有啲咩分別咧？其實我覺得分別真係唔大，但係個價錢就爭好遠。咁所以亦都可以反映到咧，點解依類型嘅快餐店咧，其實依然咧都係咧喺個早餐市場上面咧咁受歡迎嘅其中一個原因。如果再加上老友記咧登記成為埋大快活嘅會員，仲有3蚊嘅折扣優惠咧，真係可以話係抵上加抵。